呢個影片租賃嘅 decentralized application，用戶就可以喺呢度用佢嘅以太幣去租一啲片嚟睇嘅。咁首先我哋測試咗個 login 嘅 function 啦，已經我 set 咗個 test network，咁就可以 connect 啲錢包嘅。咁而家嚟試下啦。好，咁連咗之後咧，就見到右上角已經有個 wallet address 話 login 咗㗎啦。咁而家試埋個 admin login 啦，咁我已經整咗個 admin 帳號啦。咁咧 admin login 完之後就會去到一個 staff 嘅 dashboard 嘅。好，咁我哋第一步試完啦。咁跟住咧就睇下個 list 啦，影片嘅 list 啦。咁就呢個網站有好多片可以租嘅，咁有啲基本嘅資料啦，係啦，咩片都有喎，真係。咁咧每一條片咧入邊都有個 page 嘅，咁就有更加多嘅 details 喺入邊啦，亦都有個 back 嘅掣可以翻去上一頁嘅。跟住咧就可以試下你睇埋個 header 啦，同埋呢個 footer 啦，都係精心設計嘅喎。咁就襯翻呢個 Web3 嘅形象咯。咁啊，而家嚟試下租條片啦。咁我哋就 login 翻個 wallet 先啦。好，咁我哋租個 Star Wars 嚟睇下啦。咁啊，呢度撳個 When。就會有個確認指示，叫我去 transfer 0.02 ETH， 話好貴，不過係啦，我個網站就係咁貴㗎啦。咁我哋確認啦，咁我哋咧租咗之後咧就可以喺 My Rental 呢度咧就見到我呢條片啦，租咗嘅。咁而家暫定有效期 set 咗7日啦。如果去多過7日之後咧，就會跌咗落去 Past Rental 㗎啦。就冇咗個 watch button 可以睇㗎啦，而家就有嘅。好啦，咁我哋就測試咗租片啦，睇下個 transaction 係咪真係做咗啦。咁啱啱99.8啦，而家又少咗0.02啦。咁收款嗰個 address 就用咗第2個 account 嘅，係啦。咁我哋睇下呢個 add film 啊。新增影片呢個功能啦，去翻 Staff Dashboard 有個掣嘅，咁你可以揾條片啦，連去呢嗰個影片嘅 API 嘅，睇下網上面有咩新片啦。咁例如揾下 The Last Dance 啦，係啊，咁就揾到啦。咁啊，如果你打幾隻字都揾到嘅，不過佢就會 return 翻 API 第一個符合嗰個名嘅電影啦，咁就例如加呢個啦，咁可能出咗續集喎，咁啊自己改下資料啦，都係同一個啦，今次除咗咁 set 花影片啦 ，new， 咁啊就可以 create 㗎啦。咁 create 完之後咧，喺 Staff 嘅 Dashboard 都會見到㗎啦。咁就有新嘅戲加咗啦。咁去翻正常用戶嗰個 Whale Page 都會見到㗎啦。跟住咧，edit 咗啦，咁就 cancel 都有嘅。咁啊，去翻嗰頁睇下啦。唔想 add 啦，咁啊 cancel 啦。咁就測試咗呢個 add film 嘅功能啦。咁就係啦，個 Staff Dashboard 就有啲統計嘅數字啦，有幾多個影片係有人租緊㗎，賺咗幾多錢啊，唔同嘅種類有幾多套戲啊。咁呢度有啲 edit 嘅功能啦，現成嘅。咁例如我個名打錯咗喎，咁咪 edit 咗佢啦。名係冇得改嘅 poster 冇得改嘅，可能我哋改價錢啦，太貴啦，0.02、0.01都好貴雖然。
啊改0.01，就喺呢度反映翻啦。咁啊，如果想 delete 翻套戲，咁啱啱新增嗰個試下 delete 啦。咁就 delete 咗啦。咁喺用戶嗰個頁面都 delete 埋㗎啦。咁呢個仲試埋呢個 change password 啦。咁我哋之前就改翻好記啲㗎啦，新嘅 password 係 admin123咁樣。好。咁就改完之後 log out 咗啦。咁我試下用翻舊嗰個 password 咯，咁就唔 login 唔到嘅。跟住如果用新嗰個 password 啦，咁就可以 login 翻啦。好，咁 change password 呢個功能都試埋啦。咁我排啲 filter 嘅功能啦，咁就排序啦，按 title，跟住按種類啦，可以 filter 翻對應嘅電影啦。係啊，你見到全部都係有 action 嘅部分嘅呢啲，而家係 adventure 啦，睇下，全部都係有 adventure 嘅。咁啊 reset 翻先啦。price 按照價格排序啦，最貴最平，跟住租賃嘅次數啦，暫時就好少咗人租啦，啱啱 set up 嘅網站。咁如果 unavailable 咧，就借唔到㗎啦。跟住睇翻啦，呢度 theme 可以staff 可以改一套戲做 unavailable 嘅。咁我去翻呢個頁面啦，就變咗 unavailable 啦。咁如果我用翻個用戶嘅 wallet 去睇咧，咁咪都係 unavailable 啦，租唔到㗎啦。咁但係因為我之前已經租咗，暫時都仲可以睇嘅，所以係啦，之前租咗嘅。咁有第二套戲啦，之前都租咗嘅，咁就呢個就唔會俾我再租㗎啦，要等佢 expire 咗之後先至會可以再租㗎啦。咁個測試就去到尾聲啦，唔該晒。